又閃燈啊，又剩啊，好喐喎呢件事。係啊，我哋旁邊就我哋今日嘅專業教練 Adrian， Hello， 佢就係 Not Good Naked 嘅創辦人啊。我哋今日training 嘅呢套 system 叫做咩話 Happy Gym， ？Happy Gym 係啦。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其實就係一套意大利嚟嘅跳舞機。哦，唔係，呢個係其實係最容易我真係信咗頭先嗰下。最容易形容俾人聽嘅，因為喺地下度着燈啊，咁着燈咁個個人一講跳舞機就明啊嘛。我哋就要跟住啲燈係啦。咁所以就係考你嘅反應啦，同埋你要令到你嘅心跳率好快啦，練到你嘅 cardio 啦，點都可以。係最緊要係呢樣啊，係咪？同埋嗰個趣味性，聽阿 Adrian 講係幾高嘅，因為除咗可以單頭自己一個玩咧，你又可以有個 partner 一齊咁樣。好啊，咁今日你哋係咪試下情侶嗰陣？係啊，我哋今日係兩個一齊玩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預備準備下咯喎，我哋就開始啦，食頭先你哋。唔係，我哋整咗啲心心嘅。好心啊！一至9都會着嘅，咁就拍咯，着就拍咯。咁俾貼士你哋，要拍個 number 咯，即係如果一着咧，你拍呢度佢唔會識嘅。如果佢個頭都要。係啦，要冚中個字嘅。波成你咪諗住用頭啊？我頭嗰次啊，花少少。咁有9號點啊？中喎，都做唔到。 Go！ 好難喎。10秒。good。好，嗱，呢個就次數啦，47，30秒之內你拍咗47秒。哇，使一秒一下喎。OK 嘅，3、2、1，Go！ 好忙㗎，好難望。佢拍分咗未而家？你身形矮小啲係咪蝕底啲咧？即係佢要壓高腳先掂到。好，而家，哇！你估係嘥一下喎，你都唔使一秒一下喎。做到嘢，你知做到嘢啊！我都覺得咧，真係唔係用隻眼睇㗎，用個心，用個心去感受。佢頭先做嘅時候咧，唔使望啊，望佢前面放空啦，用你嘅本能反應，咁就得㗎。好，其實真係好簡單。好，幫成企呢度，係。咁樣你企呢度，好簡單嘅啫，鬥法，快嗰啲。係一個比賽嚟㗎嘛？係比賽嚟我會踩到隻腳都可以。唔可以冇身體接觸嘅。你可唔可以唔好再諗住攻擊人啊？佢行。咁其實你淨係踩3同6，你淨係踩1同4，咁啊鬥快踩嘅啫。Go！ 係咪咁樣踩？得。喂，快啲啊！我哋一波仲有10秒，10秒，不如你慢咁喎，最後5秒，快啲，好停，30秒。你做咩？你講做興奮得滯，呢個遊戲會令你太興奮，然之後喪失理智。會做太攰，以為自己好玩得，點知原來唔玩得，好攰。同埋咧，呢條好笑，佢話15秒，做乜越嚟越慢咁？我心諗，梗係越嚟越慢啦，係嘛？呢個就係頭先波成贏，因為波成。273下。咁咧，你其實係273下30秒之內。咁如果睇呢度咧，就會睇到佢一開始係好快，咁跟住就好慢，跟住就快翻少少，跟住我喺度大嗌，咁佢再快啲咁樣。呢個就係佢話以為自己好玩。呢個就係我人生嘅高峰嘅喺呢度。就係佢出世嘅時候。 25歲跌咗咯，嗰度咪同我而家一樣25歲，我咪跌咗咯。然後到佢就嚟死嘅時候，嗰陣時好玩過。我反照。於是咪死咗啦。OK，good。咁呢套咧就叫 Sprint Trap 啦，咁就係一個
即係一條直線咁樣嘅。咁你頭先嗰個就係即係一個正方形啊嘛，呢個就直線嘅。咁就多啲練心肺功能嘅。呢個好似踢波，有時啲人練體能會來回跑咁樣，即係轉向。係㗎，跳即係好似鴨仔跳咁由呢度跳去。可以，但係我哋一陣嗰啲高難度好多嘅。去到呢個主人房啊，呢個仲係跳飛機。係啊，呢個直就係跳飛機啊！呢個跳飛機之王啊！係。我哋 TV 嗰啲寫仔啊，就係咁啊！係咪真係好似啱啱咁單腳雙腳？係啊！咁又係其實有好多嘢咧，都係由小朋友嘅遊戲度演變出嚟嘅。咁第三咧就係呢度 ，OK， 淨係第一著燈嘅，埲牆唔會著燈嘅。你要做一下掌上壓，跟住用任何一個方法用隻腳踩熄燈。咁咧最嬲尾咧就係呢個啦。我哋呢個咧就叫做一個 speed ladder。通常呢啲你又可能見過咧，就係激戰。我唔知激戰有冇出，但係通常跳 boxing 嗰啲咧，佢練嗰啲腳法咧就係用呢個啦。係啦，隻腳唔知咁樣扭。咁就通常都靚到咁樣嘅。咁係靚啊！超級飛咁樣嘅。你諗住入出，OK？入出，係啦，下一格，係啦。跟住就呢個。唔係出翻先，係啦，出。係咪可能冇跳舞啊？考埋講跳啦，係啊，啲視釘都錯晒啦。我哋準備好啦，我哋又做翻個睇睇。Go！ 嚟緊出，係啦。我開始有啲十病感覺。係啊，有啲攰。好，停，好，咁呢個完美。Go！ 兩隻腳啊！企唔穩喎，其實我都企唔穩。係咪？好，睇住燈，左下掌上啊！係啦。好咗。你試下望啲人啦。唔好踩死人啊！喂，土地問題啊嘛。OK，呢邊拉屎，好要諗住激戰啊！得唔得？很爽嘅。拉屎啦，入出。你真係好似跳舞咁啊！落下嘅，踩到入邊，踩上下到入邊。哇！我啲暈啊 ！Yeah，good job。頂住，唞一唞先。好笑啊！係咪好似好玩咁？打人㗎，冇亂試啊！睇你自己條命先啦，梗係。你睇下先，唔幾開心冇睇，玩得幾勁嘅。做咩事啊？係咯，人哋都覺得好似冇做嘢咁啦。哦，我醉啦！仲攞啲熱茶俾你啊！攞啲熱茶俾你。唔係你以為好似玩咁好開心，但係其實好攰啊！真係容易過平時玩嘅，因為有啲燈啊，好攰啊！臨死前嗰啲枕話我見到佢爹哋媽咪啊！不如嚟咗啦，你嚟咗探你啊！又講下感受啦，咁樣。不如我哋大家一齊坐低講，大家唔好咁。我準備呢一啲成日坐低啊！
哇！你先啦。做完好似分享會咁嚟嘅，今日做完呢個咧，開頭係因為佢着燈其實好過癮嘅，咁你就好囂張啦，個人會叫啲燈你就好想撳熄佢啦，即係好似啲貓見到老鼠想打佢嘅。咁但係到後尾做完一 set 之後，去到第之後已經冇力，我已經用晒啲力我知你啊！小心啊，波叔，小心波叔，小心身體啊！我驚你過唔到年啊！再揾我。唔係頭先我咪話咧，好似貓咁係啊，因為我屋企有一隻貓仔啊嘛。咁我突然間覺得咧，原來啲貓嘅體力分分鐘好過人咯。因為我頭先玩咗一 set 咧，我真係有喘氣嘅感覺啦，同埋我係有開始出汗，我仲話今日好凍唔會出汗㗎嘛。但係喺屋企咧，你試下同啲貓玩咧，佢玩成15分鐘都仲喺度跳嚟跳去，揾自己樣喺度，仲都跳嚟跳去喎。咁我覺得咧，即係啲人其實係好脆弱咯，我哋。生死嘅問題，你又就死好啲，突然間變咗好啲，又做運動變咗好啲。我想問大部分人第一次做係咪我哋咁嘅反應嘅？其實係嘅，其實大部分人做就係佢會覺得，點解會開始喘氣嘅？點解會開始出汗嘅？呢個係好多人都會好驚訝咯，因為個個都以為拍機啫嘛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因為你聽落去其實個 concept 係好簡單嘅，咁。佢哋會好驚訝啦。第二咧就會好容易唔記得咗自己做緊運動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就好似一隻貓，你邊站得着，邊站得着咁。可唔可以講嘢咧？我哋覺得我哋兩個嘅表現今日如何？其實 OK 㗎。我都係想聽呢句，我都想聽呢句嘢。咁頭先拍燈嗰個咧，你係唔使我講，你都領會到係唔使望嗰個咯。係啊。你係好自然咁樣出咗嚟咯，變咗。咁所以其實你個反應係真係 OK 嘅，係天生。有冇試過有啲人咧喺度做到最尾好攰，跟住發怒俾佢踢嗰啲一個個嗰啲圓圈啊？有冇人？咁又冇。聽講硬淨咯，試下。好攰啊！你咪買咗高踭鞋啊咩？咁啊，多謝晒 Adrian， 多謝你。多謝你。一場嚟到冇理由唔睇 Adrian 攞翻2手喎，所以我決定咧挑戰佢我自己最強嗰一番，幾公平啊？係咪聽我都覺得？就係呢一個頭先話嗰啲 F1 選手會即係鬥快撳嗰啲，我而家決定同佢 one-on-one 鬥下睇下30秒邊個撳得最多。嚟啊！30秒。呢個OK 嘅，咁都係少少 unfair 嘅，咁呢度都係我哋頭嘛。係咯，我讓你開始先咯。我係主禮嘉賓，正式開始啦喎，3。唔係啊，你撳咗之後先3、2、1㗎。我哋自己幫你做嗰啲倒數效果啊。4、3、2、1，開始。快啦！我都有猶豫嘅。你都有猶豫啊！你真係行唔到咩？你唔好嘈住人啦！好抽，Go！好賤啊你！好似雙國手。要，Go！10號。我黐線，我60下喎！哇！我頭先都冇。即係佢1秒有2下。頭先咪3秒啊！你有冇睇清楚啊？係3秒啊！喂，佢平均1秒2下喎。60。但係你頭先都有50幾下喎，我記得。我47啊。40幾。係咪？凡事可成真。唔緊要。第二次快啲係 back。人都會進步啊！啦。哎呀！哇！7、9、13、12、11，去8、7，跑埋而家。好似雙國手嚟。你諗住個人擘大個髀嚟點樣着數？好彩，主場都驚佢贏啦！好彩！哇！多謝
成功有我，我跟住挑戰下個教練我哋。